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35題陪正 MC。咁 A、B 咧就係一啲正嘅啫 constant 啊常數 B 大過1嘅。咁喺一個坐標系統上面啦，我哋畫呢兩條線出嚟先，係啦，大概會係點樣嘅咧？嗱，我哋畫咗 log B 呢條線先，log B 嗰條線。咁咧，咁我哋睇咗佢，我哋先嗱知道 Y 知道個 B 大過1啦，咁所以 log graph 就係向上。好，而且咧佢個 B 咧會咁樣啦，褪翻過嚟少少，會咁樣。好，當 x 係0嘅時候 ，log BB 呢個出到1，倒翻轉啦，幾時會出到 y 係0咧 ？y 係0，其實咧 y 係0嘅時候咧，應該代入去會計到嗱，大家試下計下啦。y 係0，log 幾多會係0咧？應該係 log 1等於0。咁 log 1等於0嘅話咧，即係 x 加 b 要等於1，x 咧就等於1減 b。咁呢個位就係1減 b 啦，1減 b。好，拆咗呢啲運算先。然之後啦，我哋要試下畫 x 啦。呢度咧，我哋假設個 a 咧，嗱，題目冇講個 a 係大個定細個㗎。咁我哋假設個 a 咧係細過1嘅先。a 如果細過1，a 係細過1，個曲線咧就會向下。咁我哋大概咁樣畫啦。呢度曲線會向下。咁去穿過邊個位咧？一定會穿過當 x 係1嘅時候，當 x 係1嘅時候，佢都會出到1。咁嗱，我大概咁樣畫啦，咁樣。OK，個 y 咧就唔會掂到0噶啦，係啦。OK，咁 sorry 低少少，應該係咁樣，係啦，唔會掂到 y 軸啦。個 x 軸當 y 係0，當 y 係0嘅時候，呢點要係1，咁所以呢個係1 over a，1 over a。好，咁 mark 翻啲 PQR 咯。佢話咧 x 嗰條線呢點就係 P， 跟住另外一條 curve 咧就掂到 y 軸係 Q， 掂到 x 軸係 Q， 掂到 y 軸係 R。咁我哋最後咧，原來個三角形就係咁樣呢個位。佢就問啦，呢個三角形面積幾多咧？好，最後答案咧，底面積底個面積就係底乘高除2啦。個底咧應該就係 over a，over a 再減呢個底乘高1啦，再除2。OK， 底乘高除2。好，咁化簡之後咧，大家應該計到答案係邊個？等等先，底乘高除1 over 2a 啦，再加 b over 2，再減翻1/2。OK， 答案應該係 D 啦。OK，希望大家理解呢個題目，記住要識得畫圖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